弟兄姊妹早晨，早晨係啦，今日咧好開心可以喺主日清晨咧，同大家喺神嘅殿入邊一齊敬拜上帝嘅時間。邀請大家喺你嘅座位上面起立，我哋一齊去敬拜我哋聖潔嘅上帝。我哋一齊去唱聖潔榮美的主，聖潔榮美的主，世上有何神像你？聖潔榮美的主，世上有何神像你？像你聖潔，充滿慈愛，像你信實永沒存限。你配受敬拜，你配得敬畏。你是創造，你是救贖，是我永遠盼望的神。我要歡呼和舉手，讚頌你偉大權能，無限智慧，無窮盡神奇妙嘅偉大。我要高歌和鼓掌，讚頌你聖潔公義，無限厚愛，無窮恩惠，榮耀頌讚尊貴屬你。我掌聲聖潔。聖潔榮美的主，世上有何神像你？聖潔榮美的主，世上有何神像你？像你聖潔，充滿慈愛，像你信實永沒存限。你配受敬拜，你配得敬畏。你是創造，你是救贖，是我永遠盼望的神。我要歡呼和舉手，讚頌你偉大權能，無限智慧，無窮異能，神奇妙極偉大。我要高歌和鼓掌，讚頌你聖潔公義，無限厚愛，無窮恩惠，榮耀頌讚尊貴屬你。我要歡呼和舉手，讚頌你偉大權能，無限智慧，無窮異能，神奇妙極偉大。我要高歌和鼓掌，讚頌你聖潔公義，無限厚愛，無窮恩惠，榮耀頌讚尊貴屬你。無限厚愛，無窮恩惠，榮耀頌讚尊貴屬你。我哋一齊繼續敬拜你上帝，頌讚主，頌讚主，頌讚主，高聲歡唱。大家想拍手嘅一齊同我哋合唱。舉起手來宣稱主聖名，頌讚主基督，因你生前來救罪人，你是榮耀那個主，我上帝。神大能降在你一地方，我心口天天都可見，願意獻上一生苦服你面前。頌讚主基督，因你生成為救難民，你是榮耀那個主，我上帝。頌讚主，高聲歡唱，讓我舉起手來宣稱主聖名。頌讚主基督，因你生前來救罪人，你是榮耀那個主，我上帝。將你一地方，我心口天天都可見，願意獻上一生苦服你面前。頌讚主基督，因你生成為救難民，你是榮耀那個主，我上帝。神大能將你一地方，我心口天天都可見，願意獻上一生苦服你面前。頌讚主基督，因你生成為救難民，你是榮耀那個主，我上帝。你是榮耀那個主，我上帝。你是榮耀那個主，我上帝。
聖潔，佢係配得我哋嘅讚美。大家請坐。上帝講過，我哋愛，因為神先愛。上帝愛係無條件，係長闊高深。今日想大家去回想，你第一次去經歷神嘅愛嘅時候係幾時？會唔會因為呢個彎曲悖謬嘅世代，因為時間嘅遷移，導致大家對神嘅愛、對身邊鄰舍嘅愛、對弟兄嘅愛、對家庭嘅愛而有所冷卻咧？咁希望藉住呢隻歌，去返到神嘅懷抱，去返去神嘅殿入邊，去一齊去揾返我哋對神、對我哋身邊嘅鄰舍起初嘅愛。我哋一齊去唱隻詩歌，尋回那起初的愛。讓我尋回那起初的愛，哪裏墜落，哪裏重來。讓我尋回那起初的愛，曾冷卻了的心今悔改。我哋再唱一次。讓我尋回那起初的愛，哪裏墜落，哪裏重來。讓我尋回那起初的愛，曾冷卻了的心今悔改。在於你在於我對你的愛過於一切，沒有愛一切也都虛空，都也枉費。是我願意，我願意在我隱密處與你相遇，在你面前我拾回我起初的愛。我哋再唱一次，讓我尋回那起初的墜落，哪裏重來？讓我尋回那起初的愛，曾冷卻了的心今悔改。是你在於，你在於。我對你的愛過於一切，沒有愛一切也都虛空，都也枉費。是我願意，我願意在我隱密處與你相遇，在你面前我拾回我起初的愛。是你在於，你在於我對你的愛過於
都有枉費。是我願意，我願意，在我隱密處與你相遇，在你面前我拾回我起初的愛。是我願意，我願意，在我隱密處與你相遇，在你面前我拾回我起初的愛。我哋一齊去回應，我哋一齊唱嘅詩歌，我係恩主，我係恩主，共你心因不會變樣，這生裏我已交主手中，從什麼安睡醒來，直到我再入睡，我必高唱我主心因厚望。終此生，縱此生主始終可靠，縱此生命也完全美好，倘呼吸中一息緊存，我必高唱我主心因厚望。愛聽主聲，主聲，當我走經火裏試驗，要漆黑裏陪伴與我最接近，父親教導指引，耶穌我的知己，我居於我主的心因厚望。生主始終可靠，縱此生命也完全美好，當呼吸中一息緊存，我必高唱我主心因厚望。你愛永必跟靠我，旁始終不捨棄我，你愛永必跟靠我，旁始終不捨棄我。來讓我獻上情奉這一生，把一切交給主。你愛永必跟靠我，旁始終不捨棄我。你愛永必跟靠我，旁始終不捨棄我。你愛永必緊靠我，旁始終不捨棄我。來讓我獻上情奉這一生，把一切交給主。你愛永必緊靠我，旁始終不捨棄我。縱此生主始終可靠，縱此生你也完全美好，當呼吸中一息緊存，我必高唱我主心因厚愛，我必高唱我主心因厚愛，我必高唱我主心因厚愛。基本上都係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再一次有機會，有生命氣息去返到神你嘅殿入邊，
去感受從你而嚟最起初嘅愛。你嘅對我哋嘅愛係長闊高深，係無條件嘅愛，係無可測度嘅愛。主耶穌，求你去俾我哋去學習，用呢份嘅愛，從你而嚟嘅愛，可以學習去點樣去愛我哋身邊嘅一班嘅鄰舍，我哋嘅家人，我哋嘅弟兄姊妹。主耶穌，多謝你，求神你預立我哋嘅敬拜，奉主耶穌名字而求。阿們。仲有一隻歌叫敬拜以愛奉獻，希望去鼓勵大家可以喺我哋嘅鄰舍，我哋喺我哋嘅社區入邊，可以去愛我哋嘅弟兄，我哋嘅鄰舍。以敬拜。敬拜與侍奉，為神心意要一致，歌聲飄遠，為證主恩可永添。過去與現在，未嫌天南怕路遠，攜手去同宣告神大愛萬遍，樂意將愛奉獻，甘心化作活祭，求突破路途上，衝開捆綁掛牽，皆因有你帶領，定能跨過每天，用信心去實踐，主的教誨未變，縱有天或疲倦，都得保守引牽，一生以愛奉獻，屬神的心不變。我邀請大家喺座位入邊去起立，我哋一齊去敬拜你嘅上帝，好嗎？敬拜與侍奉，為神心意要一致，歌聲飄遠，為證主恩可永堅。過去與現在，未嫌天南怕路遠，攜手去同宣告神大愛萬篇，樂意將愛奉獻，甘心化作活祭，求突破路途上，衝開捆綁掛牽，皆因有你黎面，定能跨過每天，用信心去實踐，主的教誨未變，縱有天或疲倦，都得保守引牽，一生以愛奉獻，屬神的心不變。樂意將愛奉獻，甘心化作活祭，求突破路途上，衝開捆綁掛牽，皆因有你黎面，定能跨過每天，用信心去實踐，主的教誨未變，縱有天或疲倦，都得保守引牽，一生以愛奉獻，屬神的心不變，一生以愛奉獻，屬神的心不變。讓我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多謝讚美你，俾我哋有經歷你嘅愛，經歷你喺愛中去救贖我哋、拯救我哋，以致我哋今日從罪惡過犯當中得着潔淨。今日我哋係主餐嘅敬拜，但願你嘅愛再一次激勵我哋，叫我哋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我哋嘅神。呢個就係律法嘅總綱。你叫我哋愛你，因為你係拯救我哋嘅主，讓我哋知道我哋依家嘅身份都係因為主嘅愛喺十字架上所成就嘅救贖。我哋係上帝嘅子民，當我哋聚集一齊
我哋連同舊約、新約嘅信徒一齊成為教會，成為聖潔嘅子民，成為一個新約嘅祭司，獻上我哋自己當作活祭，係聖潔，係神所喜悅嘅。所以今日我哋特別為着我哋粵語嘅會員大會嚟到祈禱。今日中午我哋有220多個弟兄姊妹將會聚集一齊，但願我哋重新嘅立約，重新喺你面前立志，讓我哋緊緊嘅委身喺個基督嘅身體，有你做我哋嘅手。主，我哋多謝你，我哋高舉耶穌嘅名喺呢個地上，你差遣我哋進入失喪嘅群體嘅當中，宣揚福音。我哋好感謝主俾我哋喺 Richmond 呢個土地上，呢個地區之上，喺神嘅帶領當中，俾我哋睇到新嘅機會、新嘅發展嘅步伐。我哋多謝讚美你。但願你叫我哋喺等候禱告嘅過程當中，去經歷神奇妙嘅帶領，發展我哋嘅教會，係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去到唔同嘅地方為你作見證。多謝讚美主，讓我哋今日繼續透過出埃及記嘅信息嚟到去幫助我哋。主昔日點樣帶領以色列人，你嘅子民成為世界嘅光輝，將你嘅福音廣傳開去。主今日但願我哋都成為你屬神嘅子民，嚟到廣傳你嘅福音，高舉你嘅聖名。多謝主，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上個禮拜同大家提過呢，婚約結婚婚禮最高潮嘅地方呢，就係兩夫婦一男一女彼此我哋叫做立約宣誓。咁多嘢最高峰嘅就係兩個人喺神嘅面前，喺人嘅面前公開嘅嚟到釐定呢個嘅關係，彼此嘅立約。呢個男嘅話：我願意一生一世愛你，係照顧你，不論疾病或者係健康都愛你。呢個女嘅話：我一生一世愛你，一生一世跟隨你，願意同你一齊嚟到建立一個合神心意嘅一個嘅婚姻。咁呢個叫做婚約婚約。用英文咧可以叫做一個 covenant， 一個婚姻嘅一個 covenant。嗱，呢個嘅約咧同合同咧稍為唔同嘅。合同咧係一種交易，我有啲嘢俾你，你有啲嘢俾我，大家合同買車買屋買地，一個叫合同。約咧係講一種關係，大家釐定一種關係，喺呢個關係當中我哋點樣相處，喺呢個關係當中我哋有啲咩嘅承諾，我哋有啲咩嘅應許。嗱，約呢個 covenant 咧喺聖經裏邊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觀念嚟嘅。咁神同人立約，神同人之間嘅關係釐定一個嘅承諾，一個嘅應許，人同神之間來往嘅一啲嘅條件或者一啲嘅契約。喺舊約裏邊，我哋有亞伯拉罕嘅約，神同亞伯拉罕立約，要世世代代祝福佢，要佢嘅子孫天上嘅星，地上嘅沙咁多。然之後我哋嚟到西乃山嘅時候，有所謂西乃山嘅約，或者叫摩西嘅約。神設下律法，講神嘅子民同神嘅關係嘅契約，有啲咩嘅承諾，有啲咩我要回應，喺一種關係嘅裏邊係一個乜嘢嘅關係。然之後我哋有大衛之約，神同大衛立約，你嘅後代要永永遠遠坐喺你嘅寶座上邊，永遠做王，一路指到耶穌嘅。神同大衛所立嘅一個嘅約。嚟到新約，耶穌喺最後聖餐嘅時候，佢話：我用血為你哋所立嘅新約。今日我哋守聖餐，紀念就係呢件事情啦。神同人立約，耶穌用佢嘅血釐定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決定我哋之間嘅一啲嘅契約點樣嘅來往，我哋應該點樣回應神對我哋嘅一啲嘅應許。今日我哋嚟到睇
呢個西乃山嘅約，神領以色列人出埃及。上個禮拜講到過紅海，一個非常之偉大嘅一件事情，從來未發生過。紅海分開，神從埃及領以色列人出嚟，呢個成為佢哋呢個印記，成為佢哋呢個身份嘅一個釐定。但係當佢哋神唔係停喺呢度，出埃及之後嚟到西乃山，喺西乃山嗰度，神喺降臨喺山上邊，然之後親自嘅同以色列人嚟到立約。呢個約講到神同佢嘅選民以色列人嘅一個嘅關係。今日神對佢嘅選民有啲咩嘅期望？喺呢種關係嘅裏邊，我哋要點樣嘅生活？要點樣嘅嚟到回應？嗱，呢個嘅西乃山嘅約或者叫摩西嘅約咧，可以分兩部分嘅。第一部分咧係係咪呢度？分兩部分。十誡係第一部分。今日我哋讀嘅經文20章第1節到第17節叫做十誡，係呢個摩西嘅約嘅第一部分。神親自講説話，同以色列人嚟到講呢個十誡。然之後摩西上山，上山裏邊神俾佢呢個嘅所謂約書 ，The Book of the Covenant。40日裏邊教佢點樣敬拜神，點樣見會幕，祭司要着啲咩衫，要點樣食嘢，要點樣嘅嚟到過道德嘅生活。40日詳細嘅嚟到講呢個叫做約書，同神同以色列立約嘅詳細嘅條文。呢兩部分可以講十誡係總結或者係主要嘅一個嘅原則，嚟到定呢個神人之間嘅關係嘅一個嘅總綱啊！當年神俾十誡嘅時候，19章第19節講到，神降臨喺山上面，然之後喺雷轟嘅裏邊向以色列人講説話，講嘅就係同佢講呢十誡啊！喺講完之後，20章22節講完呢十誡之後，耶和華同佢哋講話：你哋親自聽、親自看見我從天上向你哋講説話，親自看見我同你喺天上面講説話。用呢個字係看見嘅，點解啊？神喺山上面同佢哋講説話，喺雷轟嘅裏邊同佢講説話，有龍霧。有閃電，地喺度震嘅時候，神將呢個十誡講俾佢哋聽。以色列人驚到咩啊？聽唔到啊！佢求摩西話：哎呀，求神，求你唔好叫神同我哋講説話，你同我哋講説話就得㗎啦。講完呢啲説話嘅時候，神話你親眼睇到我點樣同你哋講説話。所以呢啲十誡係神親口訂立呢個關係嘅一個嘅歸納性嘅原則。然之後摩西上山40日，落嚟之後呢，有攞住兩塊法板，聖經講得好清楚嘅，神嘅指頭喺呢個法板，兩個石頭做嘅板嚟到寫上呢十誡。摩西發嬲啊，落到見到啲人拜金牛犢，打碎咗呢兩塊法板之後，神親自為佢再做兩塊，用神嘅手指頭所寫嘅十誡。摩西將佢放喺約櫃嘅當中，約櫃就係紀念呢個約啊 ，The Ark of the Covenant。呢個約神同人之間嘅關係嘅守則回應嘅一個嘅記號，約櫃。呢個約櫃裏邊裝住呢十誡，神親自用指頭所寫嘅石板喺個約櫃裏邊，約櫃擺喺會幕至聖所嘅當中。後來建咗聖殿之後，擺喺聖殿至聖所最神聖、最重要嘅地方，成為以色列同神立約嘅一個嘅基礎，一個所謂立國基要嘅文件啊！今日我哋美國有美國嘅憲法，當年呢啲 founding father 寫低呢個憲法。呢個條文咧，成為立國嘅一個基本嘅文件。十誡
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嘅文件，10句説話講明我哋以色列人同神嘅一個關係。10誡喺新約裏邊咧，9誡都重複，再重申我哋基督徒要遵守。除咗邊一誡啊？除咗第4誡，當守安息日，新約冇再重複。其他9誡喺新約裏邊都吩咐我哋信徒要遵守嘅。要神，我哋今日信徒成為神嘅子民，生活行為回應神嘅一個嘅生活嘅守則。所以今日我哋睇下究竟10誡對我哋嘅意義係咩嘢？10誡係神俾以色列民嘅。今日新約裏面重申其中9誡，究竟呢10誡對我哋有啲咩嘅意義？冇。嗱，10誡我哋好多時候呢，以為係一種束縛啊，一啲嘅要求啊，不要啊，好似啲校規一樣，喺學校裏邊唔可以攻擊人，講都唔得嘅 ，verbal assault 咧都要停學趕出校啊，或者咧唔可以作弊，啲校規講清楚嘅 ，zero tolerance 零嘅容忍度，第一次作弊就停學6個月，冇得傾嘅。呢啲校規就好10誡，好似啲我哋覺得好似校規一樣嚇。除咗第4誡同埋第5誡係正面啊，當守安息日，當孝敬父母之後，其他8誡咧，我哋都覺得係不要，一啲禁令成為呢個好重嘅一啲枷鎖啊！有犯規就趕出校門，學生證交出嚟，身份吊銷你嘅身份。呢10誡俾我哋感覺到就係好似啲咁嘅嘢，但係10誡卻唔係從外邊加俾我哋一啲嘅約束。神同我哋立約，同以色列人立約，唔喺外邊俾嗰啲條文嚟到壓制佢哋、束縛佢哋、綁死佢哋，而係神要使到今日我哋自由敬拜神嘅一啲嘅説話。敬拜神，呢10誡講到敬拜神，與神來往敬拜神。神會從你呢啲地，如果你守嘅話咧，呢啲嘅嘢就會釋放你，等你得自由，讓你真正嘅敬拜神。所以20章第1節嗰度講，20章第1節嗰度講，佢話神同佢哋講説話啊，神將呢一切嘅話啊，將一切嘅話。原文呢個大巴呢個字咧，係指到一啲整理性基礎嘅原則，包括2方面嘅，包括講嘅説話嘅內容，講嘅人嘅內容，亦都包括聽嘅人應該有嘅反應，一啲嘅期望，2個都存在啊！神俾呢10句嘅説話，其實10誡咧，原來嗰個字咧係指10句話。唔係10誡，誡好消極嘅，誡命啊！呢個咧就係講到10句話。呢個神10句話，10個答巴，包括咗講嘅人講嘅嘢嘅內容，亦都包括聽嘅人對呢啲説話嘅一啲嘅反應，告訴我哋點樣同神來往。敬拜神嘅時候，我哋點樣先可以自由地嚟到敬拜神，成為神嘅選民。嗱，我哋嚟到睇睇啊！我想同大家分享2點啊。今日只可以講第1點，第2點你自己讀啦。10誡可以分頭4誡，係講同神嘅關係。同神嘅關係，我哋點樣嚟到與神來往，讓我哋可以自由嘅敬拜神。耶穌話最大嘅誡命係咩啊？盡心盡性愛主你嘅神，其次愛你嘅鄰舍好似愛你自己。第5誡到第10誡、6誡就係講到我哋今時同神來往，成為敬拜神嘅子民，我哋點樣同人嚟到相處，讓我哋可以自由地成為一個敬拜神、侍奉神嘅一個子民。頭10誡、頭4誡
係同神盡心盡性愛主呢個神係乜嘢意思？後邊6誡講到我哋點樣愛鄰舍，我哋同神嘅關係，使我哋識得點樣同人來往。我哋睇睇頭嗰4誡第一句話，第一句話我是耶和華，我是耶和華。原來10誡唔係從第3節開始嘅，不可為自己雕刻偶像，不可有別嘅神，不可有別嘅神，唔係從第3節開始，係從第2節開始。猶太人嘅拉比話俾我哋聽，10誡係第2節開始，第一個字係用希伯來嘅第一個字母 Aleph 嚟到開始。佢話我是耶和華，我是耶和華，我是耶和華。我同你立約，呢個我同你嘅關係，你要知道我係邊一個。所有嘢係從呢個嘅宣告認清咗我是耶和華開始，跟住佢2句嘅形容。呢個耶和華係邊個啊？我是耶和華，係你嘅神啊！建立咗呢種嘅關係，耶和華創天造地嘅神，立約嘅神，佢係你嘅神，係你嘅神，一個個人性嘅，同你有關係嘅，呢個超越一切全能嘅神，創造嘅主宰。呢個神呢個字咧，你嘅神呢個字係指到一個超越嘅一個創造者。同你嘅關係，佢係你嘅神。第二句說話講，呢個神就係將你哋從埃及為奴之家領出嚟嘅耶和華。同以色列嘅關係係一個救贖嘅關係，係一個釋放以色列人嘅一個關係。開宗明義就講，唔係要限死你，唔係要約束你，將枷鎖解喺身上面。呢個神你要認識到，佢係你嘅神，就係嗰個從埃及地領你哋出為奴之家嘅嗰個神。我哋同神嘅關係係咁樣定出嚟嘅。呢個立約嘅關係，兩者之關係，首先定清咗神同我哋關係係咩嘢，強調嘅係釋放。為奴之家，受埃及人轄制，而家釋放你出嚟，你同神自由嘅敬拜神。呢個第3節話，除了我以外，你不可有別的神。嗱，如果你細心睇咧，呢個另外一個翻譯嚟嘅。呢個中文聖經咧，別的神咧係成為一個受詞或者叫賓詞，一個 object。沒有別的神啊，不可有別的神。呢個別的神咧係一個受詞，但係原文咧，別的神係一個主詞嚟嘅。所以最好嘅翻譯咧就話，對你嚟講冇其他神除咗我之外。最後嗰句咧就係話，除咗我，呢個我除咗我係神之外，呢個我係神，同第一句我是耶和華一頭一尾強調嘅呢個神係獨一嘅真神。對你嚟講冇其他神噶啦，對你嚟講只有耶和華係神。呢個係第1誡所講嘅說話。對你嚟講冇第二個神噶啦。呢個說話係要釋放我哋，叫我哋唔去拜其他嘅神，唔准你再睇第啲嘅神，你唔需要睇第啲嘅神，你唔需要靠第啲嘅神，嗰啲唔使諗啦。讓你從各神嘅當中嚟到釋放出嚟，讓你可以專一嘅嚟到敬拜神。就好似今日你喺餐館做 bus boy 啊，個個都係你老細啊，啲客人指你，喂 bus boy 執碗啊，或者個企台同佢講咁慢㗎，一陣唔分啲花紅俾你。哇！或者個老細嚟，個廚又可以鬧你。所以個 bus boy 係全個餐館最低級嗰個，人人都係老細，但係佢今日搖身一變成為老闆嘅仔。佢一人之上，老闆之下，
佢係萬人之上，所有人都聽佢講。呢個意思真係咁啊！今日我從埃及地拯救你出嚟，對你嚟講，從今以後你再冇其他老細，我係唯一嘅神。老細多嘅時候，我哋好多害怕噶，我哋好唔自由噶。今日好多人錢就係我哋嘅老細啦。人生所有嘅決定都係錢嚟去做決定。呢個幾多錢啊？貴嘅就唔買。如果有便宜貨咧，就去撈啦。啊，錢成為我哋嘅老細，錢成為我哋嘅 boss。所以我哋好多害怕嘅，成日擔心唔夠錢，或者我哋怕我哋人生當中嘅哥嚟啊，有人好惡，有人管你，所以你怕喺佢權勢之下，佢係你嘅老闆。今日我哋怕失敗，怕好多嘅嘢。神喺度話，佢話今日從今之後，你從所有嘅老細裏邊釋放出嚟。對你嚟講，只有一位神。呢個唔係束縛嚟嘅，呢個係一個自由嚟嘅。你可以成為一個敬拜神、自由地敬拜呢個獨一嘅真神嘅一個嘅人，唔使靠其他勢力，你可以變成百毒不侵，冇人指得你掂。你所敬拜嘅就係唯一，就係呢個獨一嘅真神。第一句說話係咁嘅意思啊！今日你敬拜神，有幾多個老闆咧？你屋企裏邊嗰個又係你嘅老闆，返工嗰時候嗰個又係你老闆，出到街嘅時候又係人係你老闆。邊個係你嘅主宰？要話對你嚟講，我是耶和華你嘅神，我救你嘅。所以從今之後，除咗我之外，對你嚟講冇其他神。第二個說話，佢不可為你自己雕刻偶像。呢個就要做好長嘅4、5、6節，唔可以為自己雕刻偶像，亦都唔可以做乜嘢形象，彷彿上天下地同埋地底下水中嘅百物。不可跪拜那些像，不可侍奉佢，因為我耶和華你嘅神係忌邪嘅神 ，jealous 呢個英文翻做 jealous， 恨我嘅必追討佢罪，自父及子直到3、4代，愛我守我誡命嘅，我必向佢哋發慈愛，直到千代。猶太人將第4節例子歸為第一節，第一句話，第一誡，意思就係話呢度解釋嘅第一誡裏邊所提供冇別的神，呢啲神嘅定義係咩嘢？佢話唔好為自己用人手做一啲像出嚟，一啲嘅偶像嚟到拜佢。古代嘅人用石頭或者用木頭為自己做一個雕刻一個做一個偶像出嚟。呢個偶像有形有體嘅，係一個 physical shape， 有個 form 喺度嘅。似咩咧？呢度講到猶太嘅宇宙觀嘅3層天或者3界，天上天嘅 in heavens above， 下地嘅 the earth beneath， 然之後地底下水中嘅萬物。呢個猶太人世界觀嘅所謂3界啊。換句話講，喺宇宙萬物嘅裏邊，任何嘅事、任何嘅物，你都唔好將佢做到雕刻成為一個偶像。呢個重點係講到人手雕刻出嚟，係人力可以做得出嚟。呢個神係可以由你擺佈嘅，呢個神係由你可以 define 嘅。呢個神點樣，你就雕成點樣啦。你要神放喺邊，你就將佢放喺邊。你要個神做啲咩嘢，你就可以叫神做啲咩嘢。係由人去控制，人去創造，人去嚟到主導嘅一個嘅神明。佢話你唔好咁樣嚟到拜我。嗱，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呢啲像啊嚇？你有冇咗個 slide？尋日我上網睇啊，
我去過四川嘅樂山嘅佛，喺三江匯集嘅地方，風水好正嘅，三條江匯集嘅地方，然後喺個山上面雕出一個大佛出嚟，好多人去睇。睇嘅時候，參觀嘅時候係一個景點嚟嘅。嗰度係話嗱，你轉身睇下，坐船出嚟睇翻呢個佛嘅時候，你有冇睇到個臥佛啊？成個山勢咧就好似一個佛瞓咗喺水面上面一樣。我睇來睇去都唔係幾似。佢話咁咯，咁咯，咁呢個就個鼻，呢個就咁嘅頭，呢個哦，你諗出嚟嘅，你諗出嚟嘅，全部都係人造嘅。我哋香港嚟嘅大嶼山嗰個嘅叫做咩佛話？叫做天壇大佛係嘛？有冇去過啊？吊車去啊，34個 meter 咁高嘅，銅做嘅，唔係石頭做嘅。喺大嶼山裏邊，個風水一流嘅，風水一流。啲人去膜拜，人手做出嚟嘅。你有冇睇過如來佛？所有如來佛都係肥嘟嘟嘅。頭圓嘅，我哋覺得咁就叫做有福嘛，我想咁啊，所以我咪做個佛，即係同我想諗嘅最好嗰個一樣咯。邊會做一個瘦掹掹似足林牧師嘅咁嘅樣出嚟，嚟到將佢做佛嚟到拜啊？我哋諗嘅就係所有如來佛都係肥嘟嘟嘅，係人手做出嚟嘅，你想點就點。拜神攞隻雞去拜，拜完之後攞翻屋企自己食嘅。中意將佢放喺呢度，唔中意佢放喺呢度。好就話風水好喎，放喺呢度。第二日風水變啦，所以就放喺呢度，任你擺佈。呢個講到人嘅咩嘢啊？人竭盡所能為自己雕刻，將呢個無限嘅神人之間嘅關係，將神降格成為你可以控制、可以主導嘅一個嘅神明。摩西上山之後，以色列人等來等去，摩西都唔落嚟，40日個零月啦，唔耐煩啦，於是乎就做咗隻金牛犢。神好嬲啊！同摩西講：我哋快啲翻去睇下你班5億嘅子民，佢哋做咗大錯。神好嬲呢件事情。摩西落隊嗰陣時候發晒脾氣，見到佢哋拜金牛犢，好惡啊！呢個摩西將個法版神手所寫喎，你敢唔敢掟落地啊？神手所寫佢都唔顧得，將啪一聲打落地碎晒。然之後將隻金牛犢磨成金粉，倒喺個河裏邊，逼嗰啲人去飲佢。覺得佢哋哇，呢班人真係做咗好大好錯嘅事。錯喺邊度呢？如果你稍為注意聖經咧，呢個金牛犢唔係其他嘅神。呢個金牛犢係亞倫用以色列人耳朵上面嘅金環鑄成一隻金牛犢，然之後同佢哋講：呢個就係領你哋出埃及嘅神。然後跟住拜咗金牛犢，然之後跟住向耶和華守節。佢唔係拜其他神，佢只係憑佢哋嘅想像，覺得呢個神太可怕啦，雷轟閃電，唔係我能力控制，所以佢做一隻金牛犢。係佢哋最偉大一個發明，最偉大一個貢獻，要嚟到拜耶和華神。神嬲嘅就嬲喺呢度，神嬲嘅嬲喺度。今日我哋睇好多照片啊，覺得金牛犢哇好鬼大隻啊，咁就然之後大家跪晒喺度啊，好鬼巨。但係考過發現，一隻3000年前一隻金牛犢咧，係隻手咁大嘅。喺西奈山上面，佢哋話呢個地方咧，呢個壇咧，就係佢哋拜金牛嘅地方。喺個金牛喺個石上面雕刻咗一隻好細嘅一隻咁嘅金牛犢喺度。所以考古學家話呢個金牛犢唔係哇好鬼巨型啊，使用耳環，你幾隻耳環先可以容到隻金牛出嚟？金牛容咗啲耳環出嚟，做一隻精緻無比，可以放喺手上面嗰隻咁嘅金牛，
有人揾到一隻金牛隻腳會喐㗎。你諗下當時係一個最高嘅科技嚟嘅。以色列人喺埃及做咩㗎？做磚，然之後起金字塔嘅人，係農夫，係牧羊人，係做勞工嘅人。嚟到曠野嘅時候，乜嘢都冇嘅，喺度漂流喺西奈山入邊，冇咩火窯啊，冇咩工廠喺度，能夠用耳環融咗佢哋，然之後做一隻咁精緻雕刻，係3500年前最頂尖嘅科技，絕對唔簡單啊！以色列人竭盡所能，將佢所有最好嘅嚟到代表神，唔係佢哋唔想，但係神好嬲呢件事情，好嬲呢件事。靠人嘅力量，就算點樣盡力，點樣竭力，你嘅目的都係想控制神。一隻手掌大嘅金牛，你擺佢喺邊都得。呢個代表你最偉大嘅成就，能夠鑄金喎。3500年前係從未以色列人唔識嘅一啲科技，可以咁樣做，絕對係佢哋最偉大嘅發明。但今日人喺自己嘅創造嘅世界嘅裏邊，有好多唔自由嘅地方，有好多嘅焦慮，好多不安。人手雕刻嘅神，需要不斷嘅更新，不斷嘅競爭。呢個世界喺度劇變嘅當中，科技每一樣變到個地方你驚啊！最近呢個 AI 出嚟，我神學院教書，就即刻開會，點樣可以防止學生用 AI 寫 paper？ 冇計嘅而家。以前抄咧就有 software 可以去網上 compare 一下，然之後睇下你個 paper 係抄人嘅 paper 抄出嚟嘅，同樣一樣嘅，嗰個可以俾分嘅。呢個搞掂，唔可以作弊。AI 出嚟做嘅 paper 咧，冇人認得㗎。你叫佢點寫係人係機器寫出嚟嘅，所以神學院我所學院都係嘅。點算啊？以後做論文以後唔使做咯，叫 AI 寫就得啦。Google 呢個嘅 CEO 講啊，佢從今以後所有嘅產品，佢用呢個字，所有 every product 都會因為 AI 嘅緣故改變。嗰種焦慮，嗰種嘅裏邊嗰種不安，人手所做出嚟，為自己雕刻嘅一啲嘅偶像，令到人心裏邊好多嘅焦慮、競爭、改變，自己擺自己手裏面嘅神。要話唔可以為自己雕刻偶像，唔可以擺佈神。今日我哋成日擺佈神嘅，將自己嘅計劃攞出嚟，哇，夠鐘啊！將自己嘅計劃攞出嚟，然之後最好嘅計劃，神啊，求你祝福，打個印祝福我哋，唔理神點諗噶。我嘅計劃就係咁，我生咗個仔出嚟，我計劃點樣儲錢、供書教學，然之後佢大學要去邊間大學，全部都係神啊，求你祝福。呢個我哋人手做出嚟最偉大、最完美嘅計劃。但係咁樣嘅時候，你將天上地下地底下三界嘅嘢，包括人類能夠做出嚟一切最高嘅成就，神話呢個都唔係我，你拜嘅唔係我，呢個唔係我。同神之間嘅關係，信服喺神嘅面前，神點樣講就點樣做。唔係將你自己嘅計劃雕刻成為神，代表神。時間關係咧，我一定要停喺度啦，因為守聖餐。聖餐就係一個記號。聖餐係咩記號啊？聖餐就記號，我哋今日同神所立約嘅一個記號。耶穌基督用個寶血為我哋立嘅新約。佢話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嘅神。點樣先愛主你嘅神啊？第一，對你而言冇其他神，你可以自由
釋放所有嘅神，再唔係你嘅老細，你可以專心嘅敬拜神，自由敬拜神。第二，唔好為自己雕刻偶像，唔好將你自己所諗出嚟嘅嘢嚟到代替神，唔好將自己放喺神嘅位置裏邊掌管控制你自己嘅神明。第三句話，唔好妄稱神嘅名。第四話，你要守安息，一切喺神嘅面前已經成就。神話done，我哋倚靠神，神已經得勝，倚靠神，呢個頭四誡愛神嘅定義。有機會下次再同大家分享下邊幾句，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你愛我哋，樂意同人立約，與神讓我哋可以與你來往。你成就一切，你係至高無上嘅神。今日我哋好多時候用我哋嘅方法打造一啲神明出嚟，控制我哋想要嘅神。今日你將我哋釋放，我哋再冇其他嘅老細，包括我哋自己，願意我哋自由嘅成為敬拜你嘅人。求你祝福我哋，當我哋受呢個聖餐嘅時候，再次提醒我哋，今日耶穌用血所立嘅新約，係要我哋得自由，成為一個敬拜侍奉神嗰個嘅群體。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多謝林牧師藉住出啦佢嘅提醒我哋，以下咧我哋用主餐嘅方式去敬拜咧，我哋獨一嘅主，獨一嘅上帝。主拯救我哋，但願我哋只係敬拜愛我哋嘅主，讓我哋侍奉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好想咧歡迎在座每一位已經接受咗基督教會水禮嘅弟兄姊妹，同我哋守呢個嘅主餐。喺守主餐之先，我讀一段嘅經文。耶穌基督親自向門徒解釋主餐嘅意義。喺馬太福音第26章26到29節，呢度話：他們吃的時候，耶穌拿起餅來，祝福就擘開，遞給門徒說：你們拿着吃，這是我的身體。又拿起杯來，祝謝了，遞給他們說：你們都喝這個，因為這是我立約的血，為多人流出來，使罪得赦。但我告訴你們，從今以後，我不再喝這葡萄汁，直到我在我父的國裏同你們喝新的那日子。以下我哋用一段短嘅時間嚟到去低頭安靜默禱。保羅提醒我哋守主餐先，我哋先省察我哋自己有得罪神得罪人嘅地方，求神去赦免我哋，再一次立志喺神面前緊緊嘅跟從我哋嘅主。讓我哋為杯同埋餅嚟到獻上祝謝。天父上帝，我哋多謝讚美你，你嘅深恩係超乎我哋可以想像。上帝道成肉身，住喺我哋中間，有主犧牲佢自己喺十字架上成就救恩。但願我哋被你嘅愛再一次激勵我哋，更加委身喺教會裏邊呢個信仰群體當中，被主差遣進入呢個世界為主作見證。但願你賜福俾我哋每一個用敬虔嘅心嚟到虔守主餐嘅弟兄姊妹，讓我哋恩上加恩，力上加力，用聖潔嘅生命嚟到見證主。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名求，阿門。好想問下在座有冇弟兄姊妹你未攞到杯同餅㗎？請你舉手啊！我哋招待會送到你嗰度，前邊有，嗰邊有。
兄姊妹未攞到嘅，好，我哋請全體會眾，我哋一齊站立。耶穌舉一個餅，佢話呢個餅係象徵佢嘅身體為我哋全然嘅擘開，象徵住上帝愛我哋到底，我哋同心領受紀念基督嘅大愛。飯後耶穌將杯分俾門徒，我哋打開我哋嘅杯。耶穌舉嘅杯，佢話象徵喺十字架上，佢為你為我傾流嘅寶血，同我哋立咗新約，使我哋罪得赦免。我哋同心領受紀念基督嘅大愛。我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嘅大愛，係何等長闊高深。但願我哋喺你面前嘅立志，再一次跟從你。你聽我哋嘅禱告，帶領我哋用聖潔嘅生命嚟到去跟從主。以下我哋用奉獻嘅方式嚟到敬拜豐盛嘅主。你供應我哋一切，但願我哋獻上禮物嚟到回應主嘅愛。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各位請坐。以下我哋用奉獻嘅方式嚟到去敬拜。我哋一齊低頭為奉獻祈禱。慈愛天父上帝，你係萬靈之父，將各樣屬天嘅福氣、屬靈嘅恩典、恩賜賜過俾我哋，使我哋一無所缺。但願你加添我哋嘅信心，亦都將我哋嘅奉獻分別為聖，全然嘅放在神嘅家嘅倉庫當中，使我哋嘅家有糧。亦都讓呢啲嘅奉獻、呢啲嘅分享分發出去，透過我哋嘅奉獻分享，叫更多我哋身邊嘅人、我哋嘅鄰舍同得基督嘅好處，亦都得着主你最大嘅榮耀。多謝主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
好，以下咧，首先喺我未分享家事之先呢，歡迎幾位咧新嘅來賓。首先咧，好想代表教會咧歡迎咧前個星期嚟嘅都係新來賓阿素芳今日咧帶埋先生嚟我哋歡迎咧翁浩岸弟兄請佢起立喺前邊，我哋拍手歡迎佢吧，我哋歡迎你。咁散會咧請留步，我哋有粵語家庭嘅弟兄姊妹咧同你咧有多啲嘅認識，亦都介紹教會亦都咧我哋歡迎咧由加拿大嚟嘅探訪阿 Jackie 嘅姑姐姑丈Vicky 同埋 Rebecca Ho， 我哋歡迎佢喺應該中間中間歡迎佢哋，希望你哋有好嘅探訪呢段時間咁咧，亦都咧係歡迎咧Esmond 嘅媽媽咁咧就喺個 BB 房裏面嘅咁我哋拍手同佢 say hi 好唔好因為咧佢要幫手照顧 BB 我哋歡迎佢有冇我漏咗未歡迎嘅一啲新來賓？請你舉手。如果冇咧，我想有啲家事同大家分享都好重要嘅。咁首先咧就係今日咧，我哋有粵語嘅會員大會請大家留意啦。特別如果你登記報咗名嘅，請你留意啦。喺12點半咧直接咧去到一期嘅體育館去 gym 咪得啦，唔好去 Fellowship Hall。OK 因為咧我哋報名人數有超過220幾人咁所以咧好多人咧，我哋直接喺體育館咧攞飯就得㗎啦到時咧你就訂咗就可以攞㗎啦我哋唔會 check 你啲咩登記㗎啦放心咁誠實地你訂乜就攞乜唔好攞咗人嗰份咁攞咗之後咧就座啦，揾合適嘅位置你自己霸位就得㗎啦咁我哋食完飯1點鐘就開始聚會咁我哋大概有20幾位小朋友咁1點鐘咧就會進行嗰個嘅兒童嘅照顧嘅提供主要其實俾佢哋喺 playground玩，不過好似行雷咧就提醒我咧，就我哋會 Plan B 嘅，即係會進入室內嘅咁大家家長放心請你盡快同啲小朋友咧1點之前咧食完飯就得㗎啦。咁咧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嘅短宣嘅義賣行動啦，就係台灣短宣隊佢哋喺暑期出發嘅。今日咧有呢個應該係珍珠奶茶仙草芒果布甸檸檬愛玉即係呢啲都係好好嘅，好吸引嘅咁我哋有粵語嘅家庭弟兄姊妹咧都有參加嘅咁所以鼓勵大家，我哋粵語部咧都希望支持佢哋參與呢個短宣嘅籌款啦所以希望大家踴躍嚟到去支持。另外咧，危地馬拉嘅醫療短宣隊咧收集嗰個處方眼鏡咧，今日截止啦，所以請你如果有今日咧就放喺嗰個捐贈箱嗰度收集箱嗰度咧，就可以幫助佢哋咧去做醫療嘅短宣。好多人問我錯過咗心理健康週末咧嗰啲咁精彩嘅講座我哋好感謝FB4C 我哋輔導中心咧已經將特別 Dr. Matthew 咧佢好多堂精彩嘅，應該係起碼有2堂精彩嘅講道咧，都已經放咗上網啦請大家咧去到嗰個視頻嗰度咧就可以觀賞其他報告咧請大家留意秩序表，我一齊起立，讓我哋一齊唱3一頌，將榮耀歸俾主。真美真神萬福之家，世上萬人讚美主人，天使天君讚美主你，讚美聖父聖子聖靈。我仍站立，我哋用信心接受上帝嘅賜福。但願三位一體、全能永在嘅主宰，
幫助我哋每一個能夠自由嘅敬拜上帝，喺我哋生活裏邊能夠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我哋嘅神，又愛人如己，藉着我哋嘅生命嘅見證去榮神益人。更願耶穌基督嘅恩惠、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引導、隨時嘅幫助、完全嘅醫治，常常與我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各位請坐，我哋默禱之後散會。出邊應該好大雨都聽到啦，所以走唔到呢，大家一齊去參加主日學。咁主日學完咗應該可以停雨嘅嚇。好，願神賜福大家。